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我就會測試一個都好多朋友有興趣嘅氣墊粉底啦，咁就係 MAC 呢一個 Lightful C Quick Finish Compact。咁關於佢少少資料先，佢嘅價錢咧就係335蚊港幣啦，佢有5隻顏色揀啦。咁補充裝咧就係250蚊嘅，咁335蚊咧就唔包括補充裝嘅。咁佢有 SPF 50啦，PA 4個加嘅，咁個防曬功效應該唔錯嘅。咁我會睇翻佢啲資料先。咁首先咧，佢話佢可以1分鐘咧就完成底妝啦。咁呢方面我覺得其實唔算係一個好獨特嘅 selling point，因為本身 BB Cushion 就係因為快所以先多人中意啦，即係比較方便啦。咁另外咧，佢話佢有高遮瑕啦，有細嘅粉末啦，佢會做出一個自然嘅雅致妝效啦。高度防曬，有防水嘅配方。咁好啱潮濕嘅天氣嘅，就唔容易脫妝啦，一路可以保持一個持久同埋無瑕嘅妝效嘅。另外咧，佢蘊含呢一個 Marine Bright Formula 啦，咁呢個 formula 呢個配方裡面咧就有維他命 C 啦，同埋豐富嘅礦物質嘅海草精華，咁就可以持久咁樣滋潤住肌膚同埋補給需要嘅養分嘅。其實我買咗翻嚟咧，我用過1次嘅，因為我本身嗰日拍測試1天，咁但係如果睇我 blog channel 就知，即係收音問題嘅關係咧，我就冇得用嗰條片啦，所以我已經開咗嚟用㗎啦。本身買翻嚟咧就係一個紙盒裡面啦，咁佢頭先講咗冇補充裝，咁一打開咧就係咁樣白色一個 cushion 嘅。設計咧就同普通 BB Cushion 冇乜分別啦，都係有一塊鏡啦，同埋一個粉撲啦，跟住就會有呢一個去阻隔翻個 cushion 啦。咁你打開咗佢咧，你啱啱買翻嚟嗰陣都係有一個衞生嘅貼紙，咁你搣翻落嚟咧就可以用得㗎啦。咁佢都係普通海綿咁樣嘅，有啲窿窿咁樣啦，透氣窿窿。試上面之前咧就報一報天氣啦。今日最低氣温咧係29度，最高氣温33度，相對濕度咧就有63% 嘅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試上面先。我今日會搽嘅 base 咧就係 Bare Minerals 嘅 Prime Time， 冇乜特別原因嘅，只不過因為而家夏天咧，我又唔想用啲太潤嘅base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試上呢一個 MAC 嘅 Cushion 先啦。咁我就會喺呢度攞啲粉底嘅。其實一印咧都攞到幾多㗎，就唔使係咁拍落去，印一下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啱啱印上去咧，其實佢個海綿我覺得就唔算話好，即係點講咧，好 smooth 嗰啲嘅，即係你啱啱印上去咧就會係咁樣嘅。搽上去嘅感覺咧，我就覺得唔算話太水潤啦，但係你見到咧都有返啲光澤感嘅。呢一隻顏色咧，比我膚色係淺色少少嘅，你會見到嗰個膚色嘅分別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驚佢會氧化，所以我就買淺1度。咁應該再深1度咧，就會更加適合我膚色嘅。但係希望佢就會即係氧化少少，或者同我膚色會貼近少少啦。咁佢都係有均勻膚色嘅作用啦，同埋都遮瑕度我覺得都算 OK 嘅，算係高中等咁樣啦。搽上面嘅感覺咧，就比起我呢一邊再潤身少少啦，都 feel 到嘅，即係都係我自己覺得都算幾，又唔係話超厚嘅，但係係咯，都係感覺到，同埋都有少少驚會即係揩花人哋件衫嗰種感覺。咁但係佢就唔算話即係超濕潤啊，超勁光澤感嗰啲，咁就唔係嘅，唔係好水潤嗰啲嚟嘅。咁我右邊鼻翼咧本身有少少甩皮啦，咁我哋一陣間都要留意翻嘅，睇翻之後嗰個持久度嘅時候，咁同埋我呢度敏感嘅位置咧，佢都係有少少乾紋咯，即係有啲棘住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搽埋另外一邊面俾大家睇下先。我頭先印咗2下咧，就已經攞咗好多，所以真係印一下就夠。但可能因為習慣咗咧，咁樣係咁撳佢。咁但係佢嘅遮瑕度咧，比起好多 cushion， 我覺得都係算係係咪略勝一籌啊？即係都高返少少嘅。做咩係咁甩皮嘅我個鼻？咁大家會見到咧，我個鼻咧甩皮甩得都幾嚴重，兩邊都係嘅。咁應該都係同我皮膚有關嘅。但係咧，咁我等佢 set 咗之後咧，先再返嚟俾大家睇。
咁其實而家隔咗段時間啦，大約10分鐘左右啦，我覺得佢 set 咗之後呢，個感覺係真係好翻少少嘅，就冇咁立啦，冇咁厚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唔明點解我左邊面嘅毛孔呢就冇事嘅，即係左邊面其實除咗鼻翼位呢，整體嚟講都我覺得係唔錯㗎。如果係呢一個妝感嘅話呢，我覺得係買得過嘅。咁但係呢，我望緊右邊呢，就唔太貼啦。啲毛孔即係佢 settle 咗入啲毛孔度啦，你會見到一點點嘅粉喺啲毛孔裡面啦，係咯，感覺係會比較好似真係好乾啊、好棘啊咁樣嘅，咁但係係咯，左邊面就 OK， 咁我哋再睇下佢嘅持久度，再評論啦。咁我會喺右邊面呢上一層碎粉呢，睇下嗰個妝感會唔會 last 耐啲啦。我就上喺右邊啦，唔係，我上左邊啦今次，因為右邊都比較乾。我今日會用嘅粉餅呢，就係 Make Up For Ever 嘅 HD Pressed Powder， 咁佢係透明色嘅。咁我哋就當而家時間就係1點半，咁我再隔多幾個鐘頭呢，先再翻嚟俾個 update 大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時間就係晏晝夜晚黑嘅6點鐘啦，即係過咗4個半鐘頭左右。咁其實過去呢一段時間呢，我主要都係喺室內啦，有時又有冷氣地方，有時有日冇冷氣地方嘅。咁但係真係幾熱啊！今日幾驚喜嘅就係又唔覺得個 cushion 好油咯。到咗呢個鐘數呢，我以為會真係好立啊、好黐啊、好出晒油咁樣啦。咁但係反而係冇嘅。光澤感咧都有嘅，咁而家可能都有出少少好少嘅油啦，咁我覺得反而出咗少少油咧，嗰個妝感都仲係好靚嘅，亦都唔覺得話好即係好靚啊咁樣啦，只不過係有少少位置咧 zoom in 咗嘅話咧，就有少少位置係見到有啲棘住啦，有啲乾紋啦，咁呢啲主要都係我敏感啊或者有啲傷口嘅位置嚟嘅，咁鼻嗰度咧，都見到係好勁嘅乾紋，反而咧就冇咁明顯啦甩皮嘅情況，咁但係都見到係棘住少少嘅。其實我覺得咧佢呢個嘅持久度咧都算係唔錯嘅，4個半鐘頭嚟講，我覺得同頭先啱啱上妝嘅時候咧真係唔算話太大分別，係右邊可能再靚少少啦，咁右邊冇上碎粉嘅，咁我轉頭都上翻啦，咁都係同頭先嘅情況差唔多，都係右邊嗰啲毛孔咧有少少浮粉嘅，咁但係額頭咧，額頭幾靚啊！其實額頭都係 keep 住好均勻啦，冇一笪笪啦，唔覺得有甩到啦，遮瑕度都仲還可以。其實我喺呢度咧冇開冷氣，坐咗5分鐘咧，我已經開始出汗咯，即係你可以想像到呢度係幾咁焗同埋熱啦。係咯，我覺得如果唔出汗嘅話咧，嗰個持久度都還可以嘅，出咗汗我就唔知啦。如果大家試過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分享嘅。咁我而家上定妝粉咧，我諗我上埋右邊面啦，因為右邊面都開始有少少靚啦，同埋睇下咧佢 keep 唔 keep 到嚟緊嗰4-5個鐘啦。咁左邊面咧，因為我唔記得咗咧，咁我就試下補一補先用佢，咁睇下補咗之後咧個效果係點。因為大家見到其實左邊面咧同頭先啱啱上妝係真係冇乜大分別嘅，同埋左邊面咧本身個妝感係靚啲嘅。咁我就補，我諗我都要補下呢個黑眼圈位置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搽喺黑眼圈咧做遮瑕咧都 OK 嘅，雖然佢就你話要調色嘅話咧就唔得啦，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懶人嘅話咧，即係想快啲出到街又費事上遮瑕膏咧，咁呢個係 OK 嘅。咁同埋大家見到咧，我啱啱呢度補翻妝啦，咁呢一度就冇補到嘅，咁呢邊咧就深色翻少少，就變咗佢應該係有氧化少少咯。咁所以我諗我揀呢個顏色咧係一個明智嘅選擇，係啦。咁用嚟補妝咧個效果都 OK 嘅，咁我都再上一上定妝粉先。咁上咗定妝粉咧，嗰個光澤感咧就會減少翻啲啦，咁就會自然啲嘅。咁我會過多4個半鐘頭咧，就做個 update 同埋總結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時間就係夜晚黑嘅10:05，即係總共過咗我諗8個半鐘頭左右啦。你問我係咪好想快啲落妝咧？又唔係嘅，只不過係我今日有少少攰啦，同埋都做咗成日嘢冇停過，所以就想快啲即係沖涼休息。所以唔好意思啦，測試唔到9個鐘頭。不過我諗其實都差唔多。其實佢嘅持久度我覺得係真係 OK 嘅。雖然而家打咗燈啦，但係我都俾大家睇下冇打燈嘅效果啦。
咁過去呢8個半鐘頭咧，我覺得呢個 cushion 呢個粉底喺我塊面度咧，你話算唔算係好舒服？我覺得可能因為我試咗 IPSA 嗰個 powder foundation 啦，嗰個我都排咗測試1天嘅。如果你有興趣睇嘅話，可能我呢排都有用嗰個多啦，咁就覺得可能用翻液體粉底咧，就都係會覺得厚咗少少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比起普通粉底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其實都唔算厚啦。佢 set 咗之後都唔算好立啦。到而家呢個感覺其實係開始，我覺得係出汗多咯，反而就唔係出油咯。不過呢個對我嚟講咧有少少乾啦，我覺得我都係要用翻一啲保濕啲、滋潤啲嘅打底先會個妝感效果好啲啦。因為我有啲乾嘅位置咧，佢係真係棘住咗嘅。咁整體我覺得係還可以接受到，同埋335蚊其實比起一啲專櫃嘅 cushion 咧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做得好啲嘅。第一個好處啦，就係佢嘅高遮瑕度啦，我覺得佢嘅遮瑕度真係唔錯，同埋都幾持久嘅。雖然都係個遮瑕度甩咗少少，但係你會見到整體咧嗰個膚色都仲係均勻嘅。咁另外咧，右邊面咧，我覺得真係我自己嘅皮膚嘅問題啦，因為左邊其實都 OK 嘅，係遮瑕度真係甩咗啦，咁但係冇浮粉啦，同埋都唔算好多乾紋咯，係真係呢一度有一個位置係有少少乾。咁但係右邊面咧，可能我真係皮膚比較乾，所以有好多乾紋啦，鼻翼又甩皮啦，同埋我呢度有個傷口位咧，佢都係好棘嘅。咁我覺得乾性皮膚嚟講咧，就做翻保濕啲咧，就反而好啲咯。但係可能佢本身就係比較適合一啲混合肌啊或者油性肌膚嘅朋友嘅。夏天嚟講咧，呢個 cushion 真係唔錯㗎。我第一個印象其實對佢唔好㗎，我原本冇 expect 佢係咁樣嘅。咁但係持久度 OK，遮瑕度 OK，滋潤度我就覺得一般般嘅，對乾性肌膚嚟講。好啦，咁今日嘅 review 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有用過呢個 cushion 嘅話咧，就記得留言分享你嘅膚質同埋你嘅用後感啦。咁或者如果你之前係 request 我拍呢一條片試 MAC cushion 嘅話咧，你而家會決定買啊定係唔買咧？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我哋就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